Hello，Hello，迪海赤坎啊！大家好啊！呢度咧就係開平赤坎鎮。咁我而家嚟到呢度咧就係叫做五寶村啊。咁係一條大嘅村。咁啊呢度有個墟啊，叫做五寶墟啊。哇！咁啊真係啊，好清靜啊，靜到〜呢度啊有個亭，咁啊呢個念慈亭啊，譚三立記長堤。咁啊呢邊咧就啲村啊姓譚嘅，咁好多村都姓譚嘅。哇，好靜啊！呢度啊寫住係赤坎鎮五寶村啊黨群服務中心，咪即係呢度行入去啊！我依家行入嚟咧就有啲似以前嗰啲墟嗰啲嗰個感覺。呢間屋寫住係龍溪村第10巷13號，即係呢個五寶村啊，應該叫鄉啊，五寶鄉。呢度入去就應該係啲村嚟㗎。我睇下呢度，嗱呢度係有啲似以前嗰啲鄉村嗰啲墟嗰啲咁嘅感覺啊。哇！咁啊呢間屋，哇呢啲屋都好靚喎，呢啲屋好神啊！咁啊呢度呢個門牌，呢間屋呢度啊寫住係紫山墟啊10號，咁隔離呢間就9號，咁啊都係一棟樓嘅喎。咁啊即係話呢度以前係一個墟嚟嘅。哇！阿嬸，以前呢度係咪墟嚟㗎？係啊。紫山墟啊？係咯。我以為叫做五寶墟啫。紫山墟。五寶墟又係佢啊？哇！而家仲有冇㗎？咁樣呢個墟？呢個墟冇開幾年咯。而家冇開㗎咯。哦。而家冇乜人啊嘛？個個去住晒城市咯。個個出晒城市啊！係啊，個個去晒開平買晒樓。個個去咗開平買樓啊！唔翻嚟啦係嘛？去咗嗰啲。啊！呢度市場係嘛？以前有啲似市場。呢度賣豬肉，呢啲賣魚啊，賣雲呢啲啊。哦。以前啊，呢啲擺滿晒，呢啲擺滿晒。哦，以前呢度擺滿晒啊，即係啲檔。哇！而家啲墟變咗咁樣。係喎，呢度真係以前真係有啲似墟啊！呢啲係以前啲檔口啊，依家冇開咯。哇！咁啊好清靜啊！哇！咁啊而家啲鄉村嗰啲墟，咁啊都係變咗咁樣啊！永合商店啊，即係話以前呢啲都係啲店嚟㗎啦。咁啊呢間屋2層嘅，咁啊依家冇開咯喎。呢度係五寶村衛生站啊！
啊，呢啲係啲住家嚟嘅。啊，呢度啊有座中興樓啊。話依家好似係住咗人啊，啲住家咁啊。咁啊，隔離咧又寫住念慈樓。咁啊，呢棟樓咁啊，即係點啊？兩個名喎，又叫做中興樓，又叫做念慈樓。哇！我入到嚟呢度，呢度啊有啲騎樓屋。嗱，呢度就係即係以前嗰啲墟嗰啲咁嘅檔口啦。哇！咁啊，呢啲咁啊，依家咁睇就荒廢咗啦。呢啲啊真係有啲似，即係以前嗰啲墟嗰啲咁嘅樓啊，兩層嘅。咁啊，呢度裏邊係空嘅，乜嘢都冇。有個閣樓，咁啊都冇咩雜物，即係冇咩垃圾。咁啊，呢度就係五寶村位啊！哇，咁啊最靚啊！呢間嘢真係村位啊！依家就係最靚嘅龍溪文化樓。咁啊呢條入去咧就係有個牌坊。咁啊，龍溪里咁即係條村嚟㗎啦。咁啊，呢條就係龍溪村啊，應該叫做。哇，哇呢啲村阿毛冇乜人啊！呢啲村啊，我又見到一個老人家，好自然嘅一條村啊，就見到一個老人家喺度。咁啊，晾咗啲衫喺度。咁啊，而家啲村都係咁啊，你睇下。嗰邊啊，又有一個牌坊嘅。咁啊，非常之自然嘅村啊。咁啊，呢啲就係水塘喺呢度。咁又係好自然嘅水塘啊。咁啊，呢條村嗱咁啊都幾乾淨㗎，好自然嘅環境啊。話都冇咩雜物，咁啊有啲柴喺度。咁啊又係好多呢啲咁嘅宣傳標語啊。咁啊，基孔肯亞熱最近就我呢度係叫做譚德立啊。呢座即係而家呢座就係村委嗰座屋嚟㗎。呢度咧就係五寶禮堂。嗱，咁啊好靜啊！而家呢啲咁嘅墟，人啊唔多個啊。咁啊，呢間就係嗰間靚屋啊！哇，係好靚嗰間屋啊！
咁啊，呢個墟啊最靚呢間屋啦。我而家行去嗰邊睇下先得啦。咁清靜嘅。咁我而家行翻出嚟呢邊咧，就嗱咁啊，呢度啊以前就係市場啦，咁啊而家就冇咗啦，即係又係廢咗啦。哇！呢啲都有啲似以前嗰啲值得墟嗰啲咁嘅檔口啊嚇。我喺度好似冇得行噶啦喎，冇路喎呢度。呢度冇路行喺度。冇路行。咁啊，而家喺呢邊行翻出去呢個公路呢度啦。哇！呢啲即係個墟嗰啲屋。哇！呢啲咩屋啦嘛？下邊放咗好多雜物，嗰啲柴嗰啲啊。咁我而家出翻嚟呢度，咁啊呢個就係五寶墟啊，或者叫五寶村，好靜啊！好，咁啊呢個五寶村就拍到呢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